頭等艙到底有幾好？今日帶大家一齊體驗一下瑞士航空頭等艙。今次係喺曼城坐商務出發到蘇黎世，轉機10個鐘，再飛去香港。轉機時間當然帶大家睇埋佢哋喺蘇黎世嘅頭等艙休息室，食足佢兩餐，仲有一啲意想唔到嘅體驗。Oh my god！嗌香你出聲，我真係第一次坐，緊張又期待。Anyway， 出發。Thank you。First class 嘅 boarding pass 都係咁樣嘅字，笑死！好啦，我哋因為今次係坐 first 啦，可以行呢個 fast track。我哋太趕啦去機場，所以咧我哋已經冇時間入去呢邊嘅 lounge 啦，咁就直接飛過去蘇黎世嗰邊。有小食一杯水。我哋今次嘅行李係專登開架車過嚟，送上嚟4個行李喺度。歐洲內陸航空嘅商務艙就係咁嘅樣㗎啦，全程喺中間 empty 一個線。仲有餐食添嘅，呢個係早餐。佢呢個薯仔好難食，脆嘅個薯仔。佢哋嘅特色裏面有包朱古力。而家我哋去轉機啦，咁咧我哋而家要去機 E。過到嚟呢邊仲要安檢，啱安檢完。我哋上次咧喺機 B 啦，跟住轉翻去機 B 定 ABC 咧，都唔使安檢，但係轉嚟呢個機 E 咧就要安檢，好煩。行到嚟呢度就可以上去啦，左邊係樓梯，右邊係電梯。瑞士航空喺蘇黎世有2個 First Class Lounge， 一個係機 A， 通常係貨申根區航班，而另一個咧就係呢度係機 E， 主要係服務長途機旅客。首先咧就食 lunch 先，咁你可以選擇單點啦，或者喺呢度都有 course menu 可以跟住嗌，仲可以配埋酒添。Would you like to have one? Pretzel or brown bread? Want this one? Thank you。佢仲有牛油啦，上面加一啲黑色嘅鹽。我嘅前菜到啦 ，beef tartare 三文魚。佢呢個薯條真係一流啊！愛脆來源，推薦俾我嘅什麼 national dish。我覺得咧喺 supermarket 買嗰啲甜品，預製好嘅甜品，都比呢個 cream brulee 好食。佢呢度仲有個望遠鏡，可以俾你睇。我哋嘅轉機時間咧有10個鐘，所以咧都喺呢度 hea 㗎啦。佢呢個廁所咧都好驚豔，一入到去咧係一個跑道嘅 view 咯，完全估唔到。而令我最驚訝嘅咧，其實係呢度仲有2間酒店房可以俾旅客喺度休息。不過咧，淨係得機 E 呢個 lounge 先有嘅啫，仲要係先到先得。所以入 lounge 嗰一刻咧，就最好 book 埋啦。我哋都要等到下晝2、3點先有房。瞓醒一覺，準備去食第2餐龍蝦湯。佢倒完之後咧，我揾翻粒龍蝦啦，咁大粒嘅啫。佢個龍蝦咧係好食嘅喎，軟彈牙啦，跟住咧好多龍蝦嘅甜香味，味冇壞手感，好靚，還蠻好吃的。好嫩，勁嫩滑，好食。Have a very nice flight, thank you。佢居然 first class、business class 同 economy 都係同一個走廊。
佢嗰個門冇開。Thank you, hello。佢哋嘅 business class，business class 都唔錯。跟住我哋嘅位喺度啦。Cheers！我哋啱啱先登機嘅，除咗有 welcome drink 之外，仲有個小甜點。May I offer you some socks, mouthwash, lip color? These are some cleaning wipes for the glasses. Oh, sure, thanks. Thank you. You're welcome. 佢仲有 Ricola，佢嗰個 sauce 係咖喱醬木耳啊。This is the menu. Yeah. You can choose from various first courses. Then we have 4 main courses to choose. And there is also a Swiss specialty. It's fondue. It's not mentioned in the menu, but we have it. 我成日都係 cheese，跟住佢居然有宮保雞丁，佢仲有廚師介紹，佢成本嘢咧非香港啊，但係冇任何中文，即係100美元，這是250，到了還是低了？沒有180，就這個。難怪飲落去比拉士呢個好好多。拖鞋哇，勁厚實。佢啱啱仲俾咗個睡衣啦，睡衣仲可以揀長袖定短袖啦。我揀咗長袖，長袖就係藍色嘅。佢揀咗個短袖，短袖就係紅色嘅。到一個 storage 嘅 place，啱啱佢俾我嘅嘢，我就可以擺到，即係落飛機嘅時候先再執。之後佢俾咗個熱毛巾我哋抹手，好熱。係個洗手間有 hand cream 啦、lotion 啦，唔係俾抹手紙咯，係俾毛巾嘅。同埋我覺得佢比較特別嘅係呢個廁板係皮嚟嘅，仿皮啦 I guess， 其他冇乜特別嘅。佢個座位仲可以向前向後，去到勁前啦而家。呢個功能啱晒我，一陣食飯嘅時候我就需要向前。佢喺呢個位啦，跟住打開就有一系列嘅嘢可以揀。一腳嘅前頭啦，呢個位啦，向前向後啦，有啲我都唔知咩嚟，躺平或者係上嚟咯。跟住呢個係個枕頭上下啦、腰啦、supporting 啦，呢個係扶手咯，即係呢個扶手都可以向上向下。啱啱呢個就向前向後啦，成張凳好多功能。然之後佢夾頭喺呢度啦，有 USB 啦，係一個應該都幾隔音嘅。然之後佢個 monitor 嗰個 panel 就喺呢度啦，台機、相機，開咗機係咁樣樣。等我試下呢個可唔可以撳嘅先。好啦，係冇得撳㗎。好啦，慢慢喺度揀。咁當然啦，呢個都可以撳出嚟，跟住喺度慢慢揀嘅。上上下下、左左右右，唔係咁 user friendly。跟住呢個燈啦，仲可以較暗啦，或者較光啦。呢邊仲有呢個開門閂門，仲有個公仔。啱啱仲俾咗個 WiFi voucher， 我可以免費裝 WiFi。如果我唔想用佢咧，仲可以26年之前用就得啦。勁得意咯，佢呢盞燈，唔知有咩用。你的酒有變高級嗎？放在這裡。勁搖咯，今日嗰間機勁搖勁搖勁搖。Oh my god！ 個麵包係 mix 麥餐肉款嚟，佢個麵包真係好好食。三文魚，都係嗰啲煙三文魚，但係唔係煙得好勁好勁嗰啲，少少煙燻味嘅啫。我食唔出有咩特別，佢上面嗰層係啲果佢嚟，我覺得佢就係似一個鹹嘅甜品，有啲似鹹豆腐花。我嗌咗2個 first course， 係呢個湯咧真係勁鹹，魚子醬再加鱈魚，我都係覺得偏，但係好有咬勁。佢嗰個魚再加埋佢嗰個 sauce 咧就好食好多啦。我嘅 main course 燒牛扒，好食，覺得比起 lunch 嗰個仲好食好多。又係嗰啲
好似花生醬嘅味道喺入邊。Very nice。呢邊再嗌多咗個飯菇，有一堆麵包，就是芝士在面包，但是很鲜美。呢有一個麵餅。辣椒 herbs stuff，他說就是他們瑞士人會選1到2個倒進這個芝士裏面，在這個麵包再來吃。我哋而家係好努力咁樣 finish 我哋嘅 second dinner，因為就係好飽好飽。梳乎幾太酸啦對我嚟講。仲有最後嘅朱古力可以嘅，我哋喺呢個包包入邊有啲乜嘢嘢？耳塞、牙刷、牙膏、hand cream、保濕、眼霜、眼罩。哦，係一個吉貝包嚟嘅，仲可以扣我哋一齊。一眼睇晒，我滿載而歸。閂埋咗門係咁噶啦。咁佢呢度可以閂門啦，不過咧就係閂半邊嗰隻，閂到呢個位就閂唔準啦。另外咧就喺呢邊拉過，好啦，佢都係有個小窿窿閂唔成嘅。哇！呢邊仲可以掛衫啦，有埋呢個座位 number 喺度，仲有啲少少嘅儲物櫃喺度，呢度原來仲有塊。起身啦，跟住叫佢俾杯茶我，然之後就有一個 host 有個 refreshing tower 俾我。早餐嘅麵包，仲有俾咗好多車。我嘅早餐，佢嘅早餐仲有 yogurt 啦、麥片啦，但係我冇要咯，我淨係要呢啲都夠飽。Scramble egg 呢個好好食啊！佢下邊嗰個餅咧係好似啲薯餅咁樣樣，然之後佢個 sauce 咧就一流，冇諗過佢咁好食。好彩有嗌佢啫，就算我幾飽都好都嗌咗佢。如果咧係坐窗邊位咧，就會有3個大 window， 同埋個窗係2層機啊，一層好似紗窗咁樣，一層有遮過。好啦，食完早餐之後咧，收拾下嚟就準備落機啦。拜。